Hello，大家好。嗱，見到我同葉莫小姐咧，就即係知道咧，又有一個項目咧，我哋順利完成啦。咁呢度咧就係神灣香山小鎮嘅一個120方嘅精裝4房。葉師傅灣居同行 ，Hello， 大家好，葉師傅今日嚟到呢個工地呢，就係一個喺神灣嘅一個120幾方嘅精裝4房，未開始裝修，只係剝咗啲牆，咁就由入門口開始講。嗱，一入到去門口嘅左手邊呢，原本呢度係一個空咗嘅，咁呢我哋會幫佢封咗窗。呢度呢，一入嚟呢度本身已經係有一個細嘅房噶啦，咁呢度呢。兩邊咧，嗱，大家睇到呢度兩邊咧，其實咧之前係凸咗出嚟嘅，咁變咗個過道好窄啦。我哋建議咧將佢剝咗佢，褪過啲，就會令到呢個過道咧會寬好多。咁呢度咧原本前身都係一個房嚟嘅，然之後呢度咧會攬一步上去榻榻米，裏邊咧會做過全部嘅榻榻米。榻榻米咧，另外咧中間咧係有升降嘅，即係有時可以飲下茶啊，或者度休閒下嘅。咁呢埲牆咧係原本有嘅，剝咗。呢度又係原本有牆剝咗，又係突出嚟嘅。我哋剝晒佢之後咧，褪翻入去做，褪翻入去做咧，點解咧就可以留低呢個位咧，就可以做個餐邊櫃。好啦，呢埲牆咧嘅裏邊咧，其實就係洗手間嚟嘅。我哋要考慮到防水呢樣嘢咧。如果下邊全部即係地腳線嗰度，我哋用鋼筋水泥，用反梁個原理去做咧，咁變咗基本上咧，佢個密度好夠咧，係唔存在即係裏邊萬一有啲咩嘢，啲漏水情況都唔會漏出嚟嘅。功夫係多好多，又有鋼筋有水泥，但係肯定係對於防水咧係絕對有好大嘅幫助嘅。呢度咧原先係一個房嚟嘅，咁我哋而家剝咗佢，我哋做埋飯廳，咁所以咧原先嘅木板咧起晒佢噶啦，到時咧會跟下飯廳一樣通鋪磚過去噶啦。咁呢個洗手間咧原先上呢埲牆咧就再入啲嘅，咁咧因為呢個前身係房嚟噶嘛。其實咧呢埲牆我哋已經剝咗噶啦，呢度原本係有埲牆嘅，基本上原本之前咧係精裝修嘅，全部剝晒佢，重新做過。然之後呢埲牆嗱，大家睇呢埲牆，呢埲牆原本洗手間咧，呢埲牆喺呢度嘅，爭成20-30公分嘅。咁但係如果咁樣嘅話咧，咁你個飯廳係咪好細啊？而家咁樣話唔定個廁所夠就得噶啦嘛，廁所唔使特別大噶嘛，所以咧就不如讓翻20-30公分俾個客飯廳咧，嗰個飯廳好用啦。咁護牆板一路過嚟，呢度過去，呢度又係護牆板，護牆板之後嚟到呢度。呢個門咧，亦都係做個隱形門，入去裏邊咧係另外一個房嚟嘅。呢度又係護牆板，護牆板一路咁樣護牆板過去。咁呢度剝咗做咗個隱形門，走去入去呢度咧，呢度係另外一個房嚟嘅。嗱，咁入到呢個房咧，嗱，你見到呢度咧，窗呢度咧，呢度又係有個飄窗嘅原本，有個窗台嘅，剝咗佢，因為太浪費啦。咁啊變咗呢個房間咧會大啲。好啦，咁啊呢一邊就係床頭嘅，床頭咧。佢下一半咧會做過我哋平時嗰啲嘅牀頭護牆板，即係有3-4公分、4-5公分嘅厚度，上面有條燈帶，呢度做個護牆板，然之後上邊即係凹咗落去㗎啦，爭咗幾公分都係做護牆板，上晒頂好啦，咁啊呢度一路啦，擺衣櫃啦，床頭護牆板，全部護牆板，然之後呢度咧會有個類似床頭櫃咁樣伸出嚟嘅，呢個咧就原本咧呢埲牆咧原本係一個門嚟嘅，到時係打平嘅。打平咗之後咧，呢個薄嘅就我哋做展示嘅櫃，展櫃。呢度厚嘅咧就係一個衣櫃嚟嘅，咁變咗咧，但係就平嘅，咁變咗呢個房咧都好多嘢搞咗㗎。好啦，咁呢個房完咗之後咧，嗱，我就帶大家出嚟。嗱，咁啊呢度護牆板嚟到，你知道咧呢個咧又係會做一個隱形門嘅，做一個隱形門咧入去主人房。隱形門入嚟之後咧，嗱，其實呢度原本咧係一個呢度有埲牆嘅，呢度係主人房嘅門口。呢度係嗰間房嘅門口，好，咁呢度咧佢會做一個偷嘅位，做個 L 嘅衣櫃，即係咁樣做個 L 衣櫃。好啦，然之後呢度一半護牆板有厚度嘅，有燈帶嘅，上邊都係做護牆板，不過兩種色嘅。咁跟住過嚟呢邊啦，床尾呢個位咧，佢會做一個類似書台咁，即係有時佢坐喺度啊，即係玩下部 iPad 啊咁啊。呢度會做少少嘢嘅，咁呢度咧就係做一個成個都會做電視背景櫃㗎啦。呢度又會做個電視櫃㗎啦。咁佢呢度咧就會有個即係做得嚟咧係有啲玻璃嘅，就有燈帶裏邊嘅，我哋擺陳設嘅。呢度成個咧放電視嘅，上邊咧一樣有櫃嘅。
可以收藏嘅。咁一路過到嚟呢度咧，嗱呢個陽台咧就都有啲嘢玩嘅，就係點樣咧？首先嗱磚咧，我哋研究過咧係覺得可以保留嘅，唔需要拆嘅，即係唔該洗嘅就唔好洗。好啦，佢保留原本嘅趟門，咁但係由於本身嘅呢個路軌咧係好唔好嘅，因為藏好多污糟㗎。咁我哋打算咧成個起晒之後，然之後幫佢推平咁放翻塊石上去，令到佢平嘅。平之中咧有少少兩條銅嘅線咧，就我嚟吊翻呢個推拉門，即係保留翻個推拉門之後咧，就呢度變咗靚仔好多㗎啦，就唔會藏塵㗎啦。咁好啦，呢度咧佢將會就放一個浴缸嘅，上浴缸嘅時候咧係會搭一步嘅。搭一步嗰度我哋幫佢做嘅，下邊有燈帶嘅，然之後所有搭嘅呢一步咧，用嘅人造石，同埋因為浴缸有個高度嘛，浴缸嘅大概咁上下嘅高度嘅呢個範圍之內咧，都會鋪人造石嘅，即係因為可以防水。咁上邊咧，即係高咗橛咧，人造石上邊嗰啲咧，佢為咗要美麗咧，會做一啲用鋁合金做嘅。隔山咁一條一條嘅，呢度咁樣一路做上去連之後咧，跟住一路天花都係咁樣去晒。咁我過到嚟呢一邊咧，就會做個上晒頂嘅洗衣機一體嘅櫃咁樣做上去嘅。咁變咗咧，成個同埋呢一度咧，成幅咧拆咗佢，做封窗封晒佢嘅。咁呢個就係大致上呢個陽台嘅要做嘅嘢。好，咁跟住呢度入嚟啦，廚房嗱，廚房基本上因為呢啲都好似正嘅。我哋認為可以保留嘅，廚房呢啲嘢基本上都保留嘅，因為都靚嘅。係唯獨呢個位，呢個凹咗嘅位咧，之前我諗係預嚟做放雪櫃嘅，而家就唔係㗎啦，就愛嚟放一啲咩焗爐啊、嗰啲咩蒸烤爐啊諸如此類咧，就成個櫃咁樣上頂㗎啦，就會做一個咁嘅櫃俾佢嘅。咁啊出嚟啦，咁呢個業主咧相當有品味兼玩嘢嘅，佢會喺呢度做一個類似吧台啊、休閒台咁樣，但係佢點做法咧？佢唔係好似普通啲咁嘅做法嘅，因為原因咧，佢係好多。啲展品會擺嘅，即係一啲玩具啊、高達啊，甚至乎咧，佢呢個吧台要點做咧？就話上邊咧係會用好厚嘅木板做，呢兩邊嗱呢度一個位，呢度一個位，佢會做咩咧？佢用金屬支架做4條柱，然之後咧4塊玻璃，點解咧？因為佢差唔多有咁高嘅，係咩咧？原來裏邊係擺一啲我自己都覺得好正嘅公仔，一啲 NBA 籃球嗰啲咁嘅米高佐敦啊定乜嗰啲咧，有成咁高嘅，就俾我哋擺喺呢度着晒燈，咁啊好靚噶。咁所以佢需要金屬支架就咁解，因為4塊玻璃嚟嘅。但係上邊咧，佢又要食下嘢啊、飲下嘢咧，上面係木板。然之後呢度又係4條金屬支架，然後4塊玻璃打晒燈，放晒佢啲 NBA 嗰啲球星嗰啲公仔喺度，即係裝展覽噶啦。兩個咁樣展覽，中間咪空咗嘅，因為中間晾咗放咗塊大木板啊嘛。咁做台面嘛，咁變咗可以有2張凳咁坐喺度咧。平時咧即係食啲簡單嘢嘅時候咧，食碗公仔麵啊，或者啲簡單嘢嘅時候咧，又可以坐喺度，又可以睇到電視。所以呢個設計咧係我自己覺得係好正嘅。到時我相信做出嚟咧，大家會好即係覺得好驚喜嘅。呢個就係大概嘅情況。咁大家期待好快我哋可以再見面，再呈現一個裝修好咗之後嘅俾大家睇，好嘛 ？OK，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Hello， 大家好。嗱，見到我同莫小姐咧，就即係知道咧，又有一個項目咧，我哋順利完成啦。咁嗱，你唔好睇佢係精裝4房嚇，但其實咧裏邊做嘅嘢係好多嘅。一陣間你跟我跟莫小姐兜個圈，你就知道咧，呢間嘢做嘅嘢咧，一啲都唔少過一間毛坯房。啱啊，除咗水電冇做，地下冇乜點做，其他全部翻天覆地，好唔好？嗱，今時不宜遲啦，莫小姐辛苦你，你就帶我哋由呢度入門口開始講。我知道入門口已經有嘢做啦，就點樣搞，做啲咩嘢，有啲咩巧妙，有啲咩賣點，好唔好？OK，交俾你啦。好，咁樣咧入嚟咧之前，因為係精裝房，佢都冇封咗呢個窗嘅，後尾我哋就幫佢封咗呢個窗啦。呢度原本空嘅，呢度空嘅，係之前佢就攞啲膠紙封住嘅啫。咁依家我哋幫佢封咗窗，做咗啲窗台石咁樣咯。係咁樣呢個。咁又有蚊網啦。係做晒高清蚊網嘅。係咁樣咧，呢度成個過嚟咧，我哋上邊就幫吊埋個天花。天花咧咁樣過嚟就即係由我哋重新吊一路吊。全部一路吊過去，就加咗啲氛圍燈，佢個氛圍就會好靚咯。咁樣咧，呢邊咧過嚟呢度，之前呢度係有幅牆嘅，有幅牆咧，我哋佢就呢度係房門，我哋就即係。即係呢度本來係一間房嚟嘅。係呢度。咁啊呢度有埲牆嘅。有埲牆，係咁樣咧，呢度入嚟我哋就book 咗嗰埲牆嘅個空間，就做咗個鞋櫃。做咗鞋櫃啦，呢度就帶燈帶啦，呢度放鞋啦，呢度沖下電啦，燈架擺嘢啦，上邊又係都可以擺鞋啦。係。
咁呢度做咗個梯級咧，就方便小朋友上嚟，嗰個梯級唔會太高啦，就會更加方便。咁樣行入嚟咧，入邊我哋係全部做咗收納空間嘅。呢個係一個娛樂房、飲茶房嚟㗎喎。係，即係佢係一個多功能房，即係娛樂又得啦，飲茶又得啦，啲小朋友第時喺度瞓覺啊都可以。因為點解話可以瞓覺咧？我哋呢度咧係有做咗個飲床趟門嘅。哦，係咁樣趟翻嚟咧。Yes, very good。係咁樣燙翻嚟咧，佢個私隱問題又解決啦。咁樣平時咁樣燙翻過嚟，呢個空間我哋留到個位啱啱嘅，就啱啱好收埋呢個。同埋進出都好啊，大肥婆都唔驚啊。係啊，佢呢個空間夠嘅。咁呢個就係升降嘅。呢個升降嘅台，咁樣咧入邊佢呢個收納空間全部都係可以收納。即係塊塊都揭得起嘅。係呢度全部揭得起，好大嘅收納空間。全部都可以一塊一塊，大大細細俾我哋儲物嘅。係，同埋我哋係做咗個 L 型嘅風窗，都做咗。幫佢封個窗，蚊網啊，做晒。係。咁呢個房真係變天啊！之前係一個普通房嚟㗎嘛。係，之前係一間就比較簡單嘅房咯。依家我哋做晒收納，又可以做娛樂房啦，又可以做收納房啦，咁樣咯。係冇錯 ，very good。係呢個空間就係一個好大嘅一個變動嘅。咁樣之前佢呢度係一幅牆嚟㗎嘛，係佢呢幅牆咧咁樣，佢就係呢邊係洗手間，係個洗手盆嘅位嘅。呢度全部係洗手盆、洗手間位，即係佢有幅牆咁樣隔開。依家咧，我哋係重新 book 咗埲牆邊。即係變咗唔使要原本嗰個牆好厚，就浪費咗個空間，寧願拆咗佢。改一個薄牆，咁變咗裏邊嗰洗手間咧就會寬闊啲啦。寬闊啲。very good。咁樣我哋就book 咗埲牆，就氹咗個位入去，就啱好擺個雪櫃同埋即係呢啲線飲機啊，咁樣就飲水啊，擺啲即係餐邊櫃嗰啲嘢杯啊、酒啊咁樣都可以，同埋上邊係做埋收納啊，落邊做收納啦，呢度櫃桶啦，係櫃桶收納咁樣咯。呢啲收納啦。你嗰個過濾器嗰啲係擺晒喺度啦。淨水器啊，呢啲係咯。上邊有收納啦。係，全部都上邊收納啦。全部都有收納嘅。跟住呢度雙門大雪櫃啦。係，呢度咧我哋都係特登，因為有飲水啊嘛，都係特登做咗個石面。做咗個石面啦，係啦。做咗個花紋嘅，會更加時尚啲咯，襯翻個風格。係。同埋你係特登偷一個凹位，又係攞洗手間嗰個位啦。係。咁呢個餐邊櫃過嚟咧，我哋呢度就做咗成幅護牆板，就做咗呢個隱形門啦。做咗呢個即係成個鏡，即係一個鏡嘅護牆板咁樣，牆板咁樣去做嘅。呢度咧，之前呢幅牆咧係到呢度嘅，平咗嘅。咁樣咧就個廳個空間唔係好大，我哋就 book 咗呢幅牆，即係成個。即係 book 咗呢度，伸翻啲入去。係氹咗啲位入去，氹咗啲。即係個洗手間裏邊夠用就算啦。夠用就得啦。寧願偷大啲俾個飯廳。係咁樣，呢度就闊咗咁闊嘅。多30公分啊！因為業主佢中意圓台嘅，咁樣咧佢即係多小朋友啊咁樣，即係所以要有一定嘅空間。係有個圓台就會更加好。因為你冇睇少個飯廳本來唔大，多30公分，爭好遠㗎。係。反正洗手間夠就得啦嘛。係。一陣間我哋可以睇下。洗手間夠唔夠？就係咁樣，就改薄。呢塊就整一塊黑色嘅玻璃，黑色嘅玻璃鏡。係咁樣嗰個牆咧都係收薄咗嘅，即係冇咁厚。又係偷薄佢，等洗手間個空間大啲。係咁樣，我哋呢個隱形門裏邊咧就係洗手間啦。係入嚟。呢個成個洗手間重新做過喎。係推開入嚟咧，咁佢呢個空間都好闊嘅。夠大啦，洗手間夠大得啦。咁樣佢牆磚咧，我哋都係用咗大磚去做啦，即係用咗大磚，佢線條。大磚嘅油光啦。係，佢就更加簡約啲。用咗啲油光磚，佢個質感我哋更加靚，都做咗啲全部美縫啊，呢啲都做晒咯。係啊，佢成個空間都即係基本上呢個洗手間係重新做過㗎啦。反正呢埲牆又盡量用薄啲，呢埲牆又盡量用薄啲，咁變咗嗰邊俾多啲空間佢，呢邊又俾多啲空間佢，反正廁所夠就算啦嘛。佢依家都好闊落嘅時候，我哋兩個人喺度都係啦。咁所以咧嗱，呢度咧可以睇出兩點嘅。第一就係你哋設計師嘅心思啦，幫佢用盡空間啦。第二亦都要業主配合嘅，佢願意使咁嘅錢，因為為咗咁樣偷多少少咧，剝曬佢啲牆，然後再建翻牆，嗰啲係錢嚟㗎嘛。剝咗3幅牆，係啊，所以呢個唔淨止點讚你哋，點讚埋業主，你捨得啊嘛，話唔定都裝修咗一次過豁出嚟。係啊，就個空間同埋佢成個使用啊，同埋成個空間。佢成個灰色係好舒服嘅，同埋呢度我順便講一講啦嚇，呢度所有嘅包括呢啲鏡啦，呢個盤啦，智能馬桶啦，甚至乎呢一個嘅沖涼嘅成個花灑咧，我哋全部幫佢改過晒㗎啦，啊全部包晒佢，幫佢搞埋㗎啦，包括呢個趟門都係㗎啦，咁所以成個洗手間咧就煥然一新啦。係。
咁樣出翻嚟咧，我哋呢邊咧係重新呢邊做咗個玻璃，都係做咗啲即係個石台咁樣就咁樣呢個玻璃咧，我哋特登就做即係一個開企位，佢呢個空間咧就好闊落。係啊，因為佢望出去都多開揚噶嘛。係都開揚，同埋佢成個餐廳個光線。冇錯啦，光線考慮係好重要呢個。係。同埋呢啲天花都幫佢。係重新做過嘅。做過㗎啦，你睇到㗎嗱，假天花啦。成個天花。成個假天花喺度啦。有啲燈帶啊，有啲氛圍啊咁樣。暗藏啲燈帶氛圍嘅，成個感覺唔同啦。最主要就係佢上邊我哋係做咗2台風管機嘅。哦，2台風管機。2台風管機。哦，大家睇睇兩風管，一台就射喺呢邊。係喺呢個。一台就射喺客廳，因為佢係一個大橫廳，佢呢個空間咧係好大嘅。咁呢個空間咧，我哋依家企喺呢個位，依家我哋係變成一個飯廳啦。係啊。咁之前佢呢度係間房嚟。呢度又係一間房嚟嘅原本。係咁樣咧，呢度係之前有埲牆嘅。喺呢度有埲牆。已經剝晒啦，因為之前佢個門喺呢邊轉入嚟嘅，就係洗手間嗰邊有個門位咁樣轉入嚟嘅。依家過嚟呢度做咗個飲液門，重新開咗個門，即係因為之前佢入邊。喺嗰邊入嘅，嗰邊入嘅係。哦，我哋而家仲會改喺呢度，我呢度有一個房，哇！呢個房好骨子喎。係啊，好得喎呢個房，即係半落地玻璃啦，好又係好寬大啦，開一個窗啦，呢度做晒石啦。係，咁樣就整個做晒啲護牆板啊。護牆板一半啦，打晒燈帶啦。上邊都做晒護牆板。呢度都做晒護牆板喎，不過2隻跳色啫喎。係跳一個色，就即係我哋就做咗啲線條啊，同埋。然之後有少少格柵啦，即係冇單調啦。係咁樣，即係佢整體咁樣做過嚟咧，咁樣呢啲就係啊，好靚啦。跟住呢度就有個書台啦。係呢邊書台做晒櫃。有櫃桶啦，呢邊又有2個櫃桶，總共有4個櫃桶。然之後嗱，上邊又好正，上邊有啲書櫃啊，有可以做展示啊，因為擺書又得，擺陳列品又得。係。咁啊，坐喺度做功課，攞書又得，展示又得。哇！呢個好舒服，好舒服。哇！呢度仲有，呢度係咪櫃嚟㗎？係，呢個係衣櫃嚟嘅。哦，即係真嘅衣櫃。真嘅衣櫃。唔係一般啊，係喎。係咁樣，我哋發現咗一個問題咧，就係佢衣櫃呢邊係深啲嘅，同埋咧佢書台呢邊係淺啲嘅。等陣咧又係因為點解呢度會做淺啲，呢度係做深啲，都係有有原因嘅。有原因嘅。係為咗要走一啲位。係。哦，咁我哋先講呢度啦。嗱，有2個櫃桶啦，係嘛？跟住就有得掛衫啦，掛短嘅，掛長㗎啦。係。上面擺衫，下邊擺衫啦。呢個好好啦，呢度嘅衣櫃空間都好。係啦，上掛下掛，上面擺嘢，哇 very good。即係對於一個阿仔嚟講，完全收貨啦。今日房仲有喎，呢張係1.5米床嚟喎。係1.5米床。放咗1.5米床好寬敞喎，你睇成1.0幾喎。係啊，呢度。嗰邊又有成60公分喎。係。前邊又有成70-80公分喎，所以整個房好舒服，好舒服。同埋一樣係有假天花，做晒假天花氛圍燈喎，即係呢個業主真係好捨得喎。係，即係你睇佢整體大興土木啊！大家左偷位右偷位，大家互相比㗎嘛。係啊，因為佢呢個位出到嚟咧，呢個空間又係好舒適嘅，佢就唔會話因為呢度開咗門而唔會覺得係啊，好舒服啊，係啊，有隱形門咧。係隱形。你平時咩嘅時候你閂埋佢咧，咁變咗你喺飯廳度食飯咧，會好舒服㗎嘛，唔會睇到有個房門咁核核突突咁樣。你平時閂埋係好正㗎嘛。就成個護牆板咁樣過嚟。係啦，呢個真係令到呢一個環境好好。咁樣出到嚟呢個空間咧，我哋都係全部喺嗰個隱形門嗰度一色過做晒護牆板。呢啲都係做咗啲海棠角。哦，呢度有海棠角嚟㗎喎。係。嗱，呢個真係又係而家近期好興㗎，海棠角。海棠角。好靚啊！佢拼呢個咁樣拼過嚟就一色，呢邊都係做咗護牆板。呢邊咧內有乾坤，等陣先。好，等陣先。呢個有其中一個隱形門。隱形門先講下，先講呢個電視機嘅背景櫃先。呢度展示櫃咁樣，呢度做咗啲灰波啊。哇！佢呢度用黑色嘅木喎，係嘛？係，佢呢度係用翻黑色嘅。哇！黑色嘅木撞得靚啊，即係撞呢個灰玻璃啊。係。咁啊，裏邊都有燈嘅。有燈嘅，佢做曬啲燈帶咁樣。係啦。不過呢個業主咧就中意用暖色嘅燈。咁啊，呢個係佢特別要求嘅。係。嚇。佢同埋佢啲黑色，佢啲質感會更加靚，咁樣成個。即係更加冷一啲、酷一啲啊！型啲咯。咁呢度又係黑木啦，咁樣襯住咧。即係呢個成個框都係黑木啦。係，佢整體延伸過嚟，佢個空間就會更加舒適。呢度有黑木啦，哇！呢度又可以做曬收納。做曬收納嘅喎。你睇做咗4個大。但係呢個佢係因為佢落邊咧，第時會擺啲線啊呢啲嘢咁樣，我哋做咗個常貼嘅。哦。係呢度咧咁樣，呢度係做個。哦，下邊就做燙櫃。係。上邊就揭就因為方便佢哋係擺啲即係佢啲線啊、電線啊嗰啲嘢，因為佢玩好多嗰啲電器嘢。咁樣全部都上邊又係收納啦，係嘛？全部做曬啲空間咁樣。都有成20幾公分
有成20公分喎，起碼呢個。因為呢個黑色咁樣一色過咧，係咪撞得好靚？成個黑灰。係佢個空間顯到個電視櫃呢個空間會更加闊。係好靚，好靚，好靚。同埋我見到成個做晒無主燈假天花，成個重新做晒。係，同埋呢邊都係做咗成個風管機。係啦，成個風管啦，你又特登幫佢分兩台風管機啦。係，已經做多少少功夫啦，即係使多少少錢。係個成個空間咧，佢係分呢個係一個。客廳啦，呢邊係餐廳，咁樣咧當時咧，因為啱啱我哋講咗呢邊係房嚟噶嘛，我哋都係起晒呢邊嘅磚，即係嗰啲木地板，即係我哋做通鋪過嚟。哦，即係呢度係全部通鋪過嚟，揾翻客廳原本嘅磚，係全部通鋪晒。係咁樣，佢成個空間係啊係，因為佢之前係房係啲木板嚟嘅。係啊，咁樣個成個風格就一致。係啊，好靚！而家你感覺，哇！你睇呢個橫廳幾個舒服，係嘛？係啊。嗱，咁梳化擺呢度啦，嗱足夠距離啦。係啊，呢度有成3.8到4米嘅。起碼4米啊！呢度有4米，足4米啊！咁跟住佢呢一度啦。佢專程要求我哋做一個呢啲大賭台，即係佢呢個係可以即係聚下餐啊，有時喺度即係睇下書。即係如果簡單喺度操作，因為廚房喺後邊。廚房喺呢度。如果簡單食碗麵啊，或者簡單嘢咧，根本就可以坐喺呢度。係。跟住仲可以睇住電視。係，而且佢呢個係一個超大嘅一個板，超大咯， 3米幾啊！3米幾，再加1米幾，仲有個巧妙咧，就係你見到咧，佢有啲咁嘅。玻璃啊，呢啲咁嘅架咧，就佢第時咧，因為佢而家佢未入伙，佢有好多靚到阿媽都唔認得嘅公仔，咩 MDA 啊嗰啲咩公仔咧，嗰啲公仔你冇睇少啊，30公分高、40公分高嗰啲，講緊幾千蚊一個㗎，佢好多，佢話成個籃球隊到時擺晒落去，打晒燈，好鬼死靚，呢個係佢要求我哋做。我哋做咗個加厚嘅，咁樣咧防止佢即係。冇咁易變形啊！即係使用會更加好，係做咗加厚，係做咗50嘅50公分，所以佢有得咁厚咁重咧。你哋就要有堅嘅不鏽鋼，用不鏽鋼去承托晒佢，又時尚得嚟又穩陣。係，同埋咧呢度台面咧，我哋呢度都係做咗個插座嘅。哦，係喎，做個飲型插座。呢個好喎，哇！插3、4個頭都得。插3個，即係有 USB 插口啦，同埋有啲插座，第時即係用下電啊，充電手機。係啊，坐喺度做下嘢，睇下嘢食碗麵咁。咁跟住廚房啦，廚房呢個本身有噶嘛係嘛？係呢個本身有嘅。本身有個湯門。咁樣咧，我哋入到廚房咧，啱就話有個位，即係之前呢度係廚房，佢因為精裝房啊嘛，佢有做咗櫥櫃嘅。咁樣呢度之前就係擺雪櫃嘅，我哋咧就個雪櫃已經擺喺出邊啦，係啦。冰櫃嗰邊啦，咁樣咧呢度咧我哋就幫佢做咗個電器高櫃，即係。就啱呢個位去做咗個電器嗰做焗爐啊，第時啲微波爐啊咁樣擺呢度就好好使用嘅。哦，係啦，跟住又可以收納，又添加咗啲收納空間咯，係咯。佢連呢度都收納。係呢度有呢度拉出嚟，係嗱呢度拉出嚟可以擺啲嘢，係呢個調味嘢，跟住擺翻埋去。係，跟住呢啲係一個個櫃桶啦。係，佢呢度就擺啲焗。呢度做咗個咩邊喎？拉尾落邊喎。咁跟住就行出嚟呢度呢個。又有好多故事喺裏邊喎，呢度做咗好多嘢喎，呢個原本嘅窗台。係原本嘅窗台，我哋就首先佢呢個拉門有冇搞過嘢？呢個冇，呢個冇。好啦，咁呢啲磚好似係重新鋪過喎。係呢邊鏟起晒重新鋪過。係呢邊重新鋪過。哇，做咗好多嘢喎。同埋佢呢個框咧，佢之前呢個燙嘅咧係深嘅，即係。呢個我哋冇喐到，但係佢落邊呢個框咧，我哋係起咗嘅，起咗重新。依家用呢啲係線條噶嘛，即係貼咗呢個石去做嘅。因為之前咧，如果佢係用啲掃地機啊，或者佢行啊冇咁方便，佢會有個級喺度嘅，咁樣就做咗呢啲線條嘅。咁樣依家成個平整度會更加好啊。咁樣呢邊咧就做咗成個一個好大嘅，即係一體櫃啦，一體櫃係放到洗衣機啦，係洗手盤啦。收納啦，無數嘅收納啦，大把地方收納啦，你噏得出嘅地方都收納啦。係嗱，呢邊又收納啦，呢邊第時放啲長啲嘅嘢啦，隱藏咗啲入邊嘅線啊，咁樣收埋喺入邊咁樣。有隱藏線啦，有啲長嘅嘢可以放啦。同埋呢邊咧係你睇呢個有一個細節嘅問題，就係呢度我哋係升高咗嘅呢個位，因為佢成個排水即係如果升高咗會更加好。同埋咧有一個問題，點解即係會升高呢個洗衣機位？就為咗唔會即係個斜位啊出唔到水，我哋呢度係成個整體過嚟，因為佢呢邊咧之前係冇出入水嘅，我哋就啲管就埋晒喺落邊。就啲管係為咗方便佢出入水，係就埋晒喺呢度下邊。係咁樣，佢會喺入。所以需要一個斜坡。係喺入邊咧有個斜坡嘅，只不過我哋呢度係平嘅啫，入邊我哋都有做咗個斜坡斜水落去，第時佢呢個浴缸咁樣即係呢邊高。
係呢邊高，嗰邊低。係。第時浴缸啲水就可以咁樣流翻過去，會更加好。係呢度我哋都係又升高咗嘅，咁樣咧佢排水咧就係有個斜位啦。呢度係咁樣做。係啊，呢度做咗個15公分高度嘅。係做咗升高位。就係為咗方便。個浴缸排水，點解即係喺呢個陽台位做個浴缸咧？因為佢屋企啲孫啊嗰啲啊，佢啲小朋友啊，好中意玩水嘅，而且呢個景啊好靚，即係喺度玩水，哇！跟住望住出邊海嚟㗎，睇海海景啊，大佬真係靚㗎。即係佢夏天嗰時喺度浸下，又玩下水咁樣，因為佢呢個空間陽台空間係好大啊，好大啊，好大啊！淨係呢度都你睇下，足足有2米，係啊，呢度2米，2米長，再乘以起碼6米，係有6米幾。咁所以咧佢就想，喂呢個空間唔好嘥佢，利用翻，反正客飯廳都夠大啦，咁佢就同我哋研究，我哋俾咗咁嘅方案佢。同埋呢邊咧，我哋落邊呢一橛咧，我哋要做好個防水，我哋全部係做咗防水之後，再貼翻磚，我哋上邊再加咗啲燈帶，有個氛圍咁樣會更加好啊。另外呢度做咗好多格柵嘅。係呢度咧，我哋做咗金屬格柵。金屬格柵係啦，因為防水啊嘛。咁樣。鋁合金。係做一個造型。一路上造型，上到。一路型過嚟。上到去做埋嗰個天花。係。咁變咗感覺好有味道。係，佢呢度。有少少戶外嘅感覺。係，就即係佢。但有高檔次。係，佢呢個顏色咧，我哋都係跟翻佢整個風格，會做得比較深色嘅。係啊係。個質感咧就會。即係 match 翻。客飯廳裏邊嗰啲木係嘅顏色，同埋仲有最緊要呢度全部封窗。係呢度係封咗個。喂，呢塊落地玻璃真係點樣吊上嚟？牛咁大喎！係啊，你睇。哇！真係點吊啊？唔係普通大喎。係成2米幾、3米嘅高唔緊要，佢直頭係哇！你睇下闊度。係啊，成2米幾。哇！直頭成2米幾，接近3米，再加埋呢度個高度，哇！成幅咁吊上嚟，哇！佢真係好捨得使，同埋咧唔止係使錢咁簡單。好考個工藝，你做得唔好，你就第二日就麻煩。刮大颱風啊、大暴雨嘅時候，你就知道麻煩。所以我哋呢個咧係非常非常小心，用呢啲斷橋啦，斷橋鋁，用呢啲斷橋鋁咧，我哋都用啲好厚嘅，用要 make sure 佢穩陣。玻璃雙層又用好厚嘅，係雙層玻璃。係啊，跟住就做咗啲高清蚊網。高清蚊網啦，係兩邊一打開嗰陣時就好通風啦。即係如果需要，因為佢同客廳嗰邊咧，同飯廳嗰邊係同飯廳嗰邊有個對流。對流㗎，如果你開曬係對流㗎。咁你因為佢呢度向住海嘛，係嚇啲風好舒服㗎，所以我覺得。即係佢呢嚿嘢係好捨得使錢，係啊，佢肯捨得使錢，變咗我哋個設計空間、想像空間，你哋啊就大啦。係，即係點解我哋會保留翻呢個趟門？點解有啲人會諗點解唔拆晒佢？因為我哋諗住如果後期佢冬天喺度浸浴缸有啲蒸氣啊咩咁樣，佢有一個隔離嘅一個作用，所以呢個趟門我哋就保留翻嘅。即係當冬天佢又係即係浸緊暖缸舒服嘅時候咧，咁派啲熱水啲氣一路入晒客飯廳，閂翻門佢，係咁樣就保留翻呢個門咯。所以我成日都話女設計師就有呢個好處就係夠細心。咁啊〜客飯廳大致上就咁樣，咁啊入主人房，終於最精彩啦！仲有個就係隻主人房啦。係咁樣咧，我哋啱啱講咗，即係呢度咧係有個隱形門嘅，即係我哋依家推個隱形門入去，其實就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咁樣入嚟咧，呢度係有好大變化嘅，因為咧之前我哋啱啱話咗即係佢個仔間房咧，佢個門就喺呢度入去嘅。就喺呢個位入去，即係原本咁樣咧，呢度咧之前呢度就係有埲牆嘅。哦，呢度有埲牆嘅。有埲牆係有埲牆咁樣隔開，我哋就係入咗主人房，就因為佢呢度有嘥咗一個空間嘅。哦，即係呢邊就入個仔房，呢邊就入個主人房。呢度有埲牆。呢度有埲牆。係咁樣咧，依家我哋就即係剝咗埲牆，就用咗呢個空間，咁樣佢就會更加闊落咯。係啊。咁樣呢度咧，我哋門嘅後邊咧，咁樣之前呢度係一個通過去嘅門啊嘛，咁樣依家我哋就封咗佢，就做個裝飾櫃嚟。就做個裝飾櫃，特定要我哋揾個位俾佢，又唔壓掟，又可以展示到。嘅咁到時咧擺曬呢啲咁嘅公仔咧，哇！你可以想像到係靚到媽都唔認得。即係呢個玻璃，你因應你嘅高低去調擺設品，你嘅玩具高低可以活動咁調，變咗唔會咁死板。係啊。好 very good。過嚟呢邊，我哋就做咗成個大嘅 L 型嘅一個衣櫃，就做咗好多收納嘅。呢度咧，我哋喺呢度都通過去嘅。呢度可以收埋再擺啦。個空間用到嘅。跟住呢度又係啦。全部都。哇！呢度全部啲收納咯。有埋櫃桶啦，有擺嘢啦。係。呢度一格格的嘛。我哋擺下啲底衫褲啊，呢樣嗰樣。呢度過嚟咧，我哋呢度係做咗個圓弧嘅，因為轉角位做咗個圓弧咁樣。咁樣咧，呢度係一個即係過渡位啦，我哋就做咗個圓弧形咁樣過嚟。圓弧形好靚，我覺得。
又舒服，同埋你啲工藝做得好好，真係好好。同埋即係佢就加咗燈帶，就擺啲手袋啊，擺啲展示啊呢啲咯。跟住呢度有櫃桶啦，擺少少嘢啦，擺下手錶都得啦，呢度收納啦咁。咁樣呢度整個即係整個過嚟，呢度就呢度有做圓弧啊。係呢度係做咗個圓弧。呢邊又係做圓弧啊。係咁樣呢度整體過嚟咧，呢個我哋用咗個加厚嘅18厘背板去做，咁樣咧佢成個承重係完全即係承重啊，因為其實係後邊就係放衣服㗎嘛。係櫃嘅背板。所以呢個等於係背板嘅啫。係都係做即係裝飾嘅啫。係咁樣呢邊就呢度都係咁樣做翻個裝飾嘅櫃咯。其實我成日覺得咧啲櫃咧係啱嘅，唔使話全部都係木板，係嘛？寧願有時即係跳一跳色，有啲玻璃又靚得嚟，又有一個空間感。咁樣我哋呢度做過嚟就延伸咗一個床頭櫃啊，即係床角護牆靠板咁樣。護牆靠板啦，上邊一樣係護牆板啦。上邊係做晒整體嘅護牆板嘅。係啦，跳色嘅護牆板啦，好似個仔個房咁樣啦。呢度都係有啲格柵啦。係做咗燈帶啊，上邊都係做咗啲氛圍燈啊。氛圍燈嗱，佢呢個房又係做晒個無假天花，無印嘅假天花，所以我覺得呢個業主係好捨得使真係。係佢，你睇佢呢個整體嘅一個效果啊，好靚，係啊，好靚。即係佢咧呢個空間咧咁樣，我哋依家咁樣去做係好靚嘅，因為之前咧佢呢度有埲牆，佢過嚟咧佢個洗手間嗰度咧係對正床位嘅。即係我哋都係有諗點去避開佢而用盡嗰個空間咧，就我哋就即係諗到呢個方案咁樣。非常好啊，非常好啊呢個。咁樣即係用到個空間，又唔會話個洗手間正對兜面對住自己嚇，對住個床頭咁樣咯，係非常好嚇。即係第時佢會佢可能會放部電視咧，擺電視啊，佢有時喺度玩下iPad 啊咁樣。玩下 iPad 最主要係。係佢就話即係有時佢會搬張凳喺度坐下玩下電腦咁樣咯，就做翻即係我哋唔會做太闊，做太闊嘅話可能個角度就會阻咗啲。夠㗎啦，啱㗎啦，呢度起碼都仲有80、80咧，好舒服嘅。係啊，佢坐張咁呢度有張米八床啦，咁啊滿足到啦，咁所以呢個主人房咧，即係整個感覺咧，即係俾你咁樣搞咗之後咧，嗱呢啲識得用原位啊，呢啲用原位咧，你就會好舒服㗎。呢度又有空間，我覺得好舒服㗎。啊，同埋佢呢度咧，即係啲櫃啊，加咗啲燈帶啊，成個空間咧會覺得比較更加嘅闊落啊。係啊，即係加強咗個空間感㗎。佢就會個視覺個空間感係大咗㗎。係咁樣又有層次。啊，到呢邊洗手間就啱啱我哋睇到，就話個門如果即係唔做呢個櫃嘅話，就會對住張床咯。咁樣所以做呢個衣櫃又可以擋住呢個洗手門。嗱咁咧，阿莫小姐，基本上你帶我哋兜咗個圈啦。呢間屋初頭以為諗住精裝房啫，冇咩嘢做嘅啫。哇！原來做落去〜基本上一啲都唔輸俾一個毛坯房，除咗毛坯房佢係慳咗，唔使搞個部分地，唔使搞水電，廚房唔使搞啲，廁所唔使搞啲，得咗，其他佢全部係幫咗好多，係翻天覆地咁幫，好似起屋咁樣，可以咁理解啊！又起又建啊！又起又建，又起又建，然之後呢度又起又建，嗰度又起又建，係咪先？即係好多地方都大翻啲，做咗好多嘢，而且我哋大家都應該感覺到。呢個業主真係好捨得使錢，即係除咗有品味之外啦，佢本身都真係好有品味嘅。咁同我哋溝通嘅時候咧，咁同埋咧佢又肯聽我哋講。咁佢聽我哋講咁樣講嘅時候咧，我哋已經話俾佢聽，喂，如果咁樣啦，可能會使多少少錢，因為你咁樣翻天覆地改，而且佢用嘅嘢全部最好。我舉個例，全屋所有天花板全部做晒無柱燈架啫嘛，係全部喎，好少人房間願意嘅喎，佢所有做晒。啊，呢樣嘢又係錢嚟㗎嘛。呢個陽台咁樣剝法咁樣做法，翻天覆地，天又做地又做，全部水喉重新拉過，又係錢嚟嘅喎。啊，隔山啊，所有嘢封窗，封幾大塊玻璃啊！係啊係啊！你估少錢啊？係咪先啦？咁你睇到做咗好多嘢，呢個櫃啊，呢度又點樣做啊？跟住哇，嗰幾個房門，全部都係護牆板、隱形門，哇！裏邊應有盡有，所有櫃無一缺少。主人房都做埋陳列櫃，即係做咗好多嘢嘅。呢個我哋知道嘅，即係一般嘅。我咁講啊，即係感覺啊，一般嘅毛坯房都冇做咁多嘢，冇，又做得多，又用最靚嘅嘢，咁所以咧嗱，又係嗰句啦，我又好，粉絲又好，都好好奇啦，哇，咁樣要使幾大嚿錢啊？咁全部硬裝、定裝、人工包材料，全包現，大概使咗幾錢咁樣使法？佢係34萬幾。哦，即係大概34萬到啦。係，大概34萬。做咗咁多嘢，駁咗咁多嘢，用咁嘅工藝、咁嘅設計，同埋最緊用咁嘅材料，咁啊，佢有封好多窗啊，添好多啊，即係啲有全屋美縫啦，唔使講啦，全屋蚊網，即係所有我哋諗到嘅嘢啦。嚇咁啊，大家衡量下啦，哇，做咁多嘢，咁樣做法33、4萬到，合唔合理？有冇性價比？值唔值？你哋自己衡量。
葉師傅每一次嘅宗旨都係希望，無論我哋裝修咩好，10萬8萬又好，50、60萬又好，全部冇保留，攤晒出嚟，兜一個圈話晒俾大家聽，做過啲咩嘢，用啲咩材質，仲有個全屋都重新油嘅喎，係啊，重新油。咁咧咁嘅情況之下，使咗幾多錢，我哋全部講晒出嚟，然之後由你哋去判斷O 唔 OK 咧，靠唔靠譜咧？咁你哋睇得多，佢哋慢慢咧，我夠膽講，而家大部分即係只要有睇我片，由開頭低溫睇一路到而家咧，有幾廿條片俾你參考咧，我相信你哋個個，我大膽講句，你哋專家過我㗎啦，即係比我更熟，大概都估到嘅。我有幾個粉絲真係喺評論區成日都兜完咗個圈之後，我未講價錢之前，佢已經自己諗咗先，跟住我一出個價錢佢都話，我都係諗差唔多。咁呢啲就真係經驗翻嚟嘅，因為我成日都話咧，裝修咧裝修係大事，裝修一定要揾間好嘅裝修靠譜去做，但係其實又唔使話諗到裝修即係咁。即係洪水猛獸，話裝修唔係做穿梭機，裝修唔係做原子彈，又唔係話難到咁。只要你俾啲心機，用個心去同人客做咧，係做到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哋睇得多咧，都自然會明嘅，唔使驚嘅。你唔同話原子彈、穿梭機咁講，我講10次俾你聽，你都唔明。當然我唔識講，但係裝修你睇得多，你真係會明嘅。咁所以我希望透過起碼葉師傅嘅經驗做過咁多呈現俾你哋大家睇，希望你哋都長知識，希望啲粉絲都懂明。咁你以後嚟到中山嚟到大灣區，想選擇裝修公司嘅時候咧，你起碼有個基本嘅 idea， 唔會咁朦朦糊。哇，究竟大概係幾多錢嘅咧？香港又幾多錢？內地係幾多錢？起碼自己心裏有個數，咁就會好舒服噶啦。嗱，呢個裝修咧，其實俾我感覺咧係，即係我唔知我咁樣去定佢位啱唔啱啊？我覺得係屬於即係一個高檔嘅裝修嚟嘅，整體即係無論設計。包括格調啊、配色啊、成個風格啊，甚至乎用嘅材質啊，我自己覺得係一個屬於高檔次嘅、高質量嘅一個裝修項目。唔知你認唔認同啦？係嘛？係佢呢度咧，因為佢嘅改動啊，同埋佢嘅整理風格啊，都係比較高檔次嗬。咁所以咧嗱，呢個咧正正我想即係我哋想即係 show off，即係話俾你哋聽。你哋如果只要預算容許你想做到咩效果，好靚嘅效果，我哋都可以做到嘅。我成日都講句嘅，裝修豐儉由人，冇所謂。你預算你個 budget高嘅，我哋可以幫你做好啲。各方面包括設計啊、材質啊等等。如果你話唔係，我有限資源，我睇餸食飯啦，亦唔緊要嘅。嗱，下一集我哋會呈現一個咧係超高性價比嘅，即係就係因應一啲人，喂，我預算唔係好多嘅，但係我信你哋公司幫我做到安心。咁我哋下一集會呈現俾你哋睇嘅。咁而家呢一集咧，即係你睇到啦，你就算望下啲浴缸啊呢啲嘢咧，其實唔係一般即係做到咁靚嘅效果出嚟嘅，即係成個風格啊。咁所以咧都係嗰句係話，趁呢次咧，我哋都想即係展現下肌肉，即係 show 啲 call 話俾大家聽。你只要願意花錢，你嘅要求我哋一定滿足到你嘅。咁咧，如果大家真係無論幾忙都好，我成日都話幾忙都好，真係。你諗住裝修，真係㗎，我苦口婆心，一定要抽時間過嚟，一次兩次，認真揾你想揾嘅裝修公司，揾我哋又好。如果相信，或者你有其他更好嘅選擇，你都一定要聽我講，一定要親自過嚟，了解下佢間公司嘅背景、實力，係嘛？啲嘢得唔得？最好叫佢帶你去睇下一啲做咗嘅裝修，我哋絕對願意㗎。每次人客過嚟，只要佢有要求，或者甚至乎我哋主動。帶你去睇我哋裝修完嘅，或者啱啱住咗入去嘅，都唔緊要。我哋跟所有幫襯我哋嘅粉絲客戶，我哋都好好關係嘅。你真係睇下係咪真係得，咁你心裏安心。然之後同我哋溝通，同裝修公司溝通，你要求想做啲咩嘢，你要清楚，同埋你大概有幾多預算，都俾人有少少預算咧，佢好早嘛，知道俾啲咩材質你啊嘛，咁樣咧你就會妥當。然後最後再睇埋個價錢。咁樣綜合去決定，去選擇間裝修公司咧就最好。千祈聽我講，千祈唔好淨係慢中住個價錢。喂，你俾個報價我，你俾個報價我，跟住呢個最平，我幫襯，真係信我，唔好咁樣。咁樣你踩坑嘅機會咧，我唔敢講100%啦，呢個世界冇絕對，80%以上你踩坑就無謂，真係無謂。揾間妥當、合理嘅、舒服嘅，你靠譜嘅，做得好咧，你好安心往後，你住得好舒服。唔好講話住1-2年，你住10年8年都冇問題嘅。咁嘅裝修公司咧就好適合啦，好嘛？咁大家如果對於呢一次嘅裝修有啲咩問題，有啲咩意見，大家互動分享咧，歡迎喺評論區度留言同我哋互動，啱唔啱？又或者你真係有裝修嘅需要，你可以加我微信我屏幕上邊左下角有我嘅二維碼，你可以加我微信，咁我哋私下再溝通，係嘛？總之都係嗰句，希望大家揾到間妥當安心嘅裝修公司，好嘛？咁今日關於呢個裝修到此為止啦。咁就我哋希望好快又可以同大家見面啦，好嘛？咁我再一次多謝莫小姐，辛苦你啦，因為今次真係裝得好正，同埋做咗好多嘢。咁我哋同觀眾講聲拜拜，好嘛？下次再見，拜拜。